首先同大家更正先。上一條片咧，我就講九龍灣一個屋苑嘅問題咧，就急錯咗。我講咗淘大花園，正式咧應該係麗晶花園嘅問題，因為麗晶花園咧上一次咧就引入一班外勞，跟住咧就話而家搞到嗰啲人手唔夠。連嗰啲委員咧都要出嚟幫手頂位嘅問題咧，所以今次要更正先，係麗晶花園唔係淘大花園。OK， 好啦，講返今日個話題啦。今日咧就啱啱胡楓修哥咧就喺紅館開個演唱會。修哥咧今年已經超過95歲啦，已經95歲啦，亦都係所有年紀最大嘅人士咧喺紅館開個演唱會，啱啱咧亦都覺得健力士大世界紀錄係確認咗呢個身份啦。咁修哥呢樣嘢咧就俾我哋一種感覺，如果你係鍾意做嘅，你一定堅持到底，無論你係點樣情況，總之你堅持到底，總會有一日會成功嘅。好似做生意，初頭一定係會好辛苦，好多困難。如果你肯堅持落去，肯捱落去，始終有一日你個盤生意都會成功。唔成功嘅原因只有一個，就係你放棄。所以如果想做生意就成功，打工打得好嘅，一定堅持落去。OK。